學緊嘅咧就為之行書嘅基礎嚇，基礎課程。咁啊，點解要講行書基礎課程咧？因為我哋學楷書咧已經學過好多期啦。咁啊，學翻行書嘅一個行書咧，就係屬於行楷嚇，係以楷書為基礎嘅行書課程啊，所以比較接近楷書啊，同埋離行草咧就比較遠啲啊。咁我哋今堂咧就講第25頁啊，就講門字部，係講偏旁部首嘅門字部啊。咁我哋寫呢個門字部嘅時候咧，就要留意啦。嗱，睇一個筆順先咧，我哋先寫左邊嘅一棟，左邊嘅一棟咧就寫細啲少啲啊。右邊咧啊，點兩點之後咧，右邊咧稍為大啲嚇。咁啊，左邊嘅部分咧，我哋寫咗動咗一棟之後咧，係又有提封嘅，即係話寫咗一棟落嚟，回封。提封上去，提上去，剔上去之後咧，再寫呢個點嘅啊。譬如講大家我哋寫個文字啊，新聞嗰個文字啊，係寫嘅方法咧，係先寫左邊一棟，提封剔上去，點勾，咁啊跟住咧呢度寫翻呢個耳字啊。個耳字咧就寫得比較賴筆嘅時候咧，賴得生動一啲就得啦。啊，咁下邊咧又係門字部嘅，我哋寫個文字啊，剔上去。嗱，呢一個動咗落嚟之後咧，你有少少剔上去，點。佢嘅特點係乜嘢咧？左邊係短啲，右邊長啲嚇。再寫一個咧，可以寫到係乜嘢咧？呢個門字啦，個門字咧，我哋仲可以寫係點，即係動咗落嚟之後剔上去嚇，就呢個門字可以咁樣寫嘅嚇。嗱，動咗落嚟，短嘅動啊，呢一個咧呢個門字，即係話呢個咧係用翻接近呢個楷書嘅寫法，呢個寫翻呢度，你點兩點又得，係咁樣寫又得，即係有個變化咁解咧啊。好啦，我哋寫一個咧，就寫一個開字啦嗱啊。嗱，動剔上去，點。嗱，開字咧，我哋上邊呢個咧寫個井字嘅嚇，即係呢兩棟係穿頭穿出去嘅。好啦，我而家咧第二個就寫個皿字啦，器皿嘅皿字啊。即係呢一個字咧，我哋唔可以寫得太高嘅，唔好寫得太高，寫得太闊。呢一橫可以長啲嚇。中間嘅呢一兩棟咧嘅筆畫咧要均勻唔可以太重。嗱，變咗係乜嘢咧？1、2、3、4個棟嘅咧都要寫均勻佢，唔好寫得太重。呢一個咧就孟字啦，孟子嘅孟。咁啊，我哋落筆嘅時候咧係用逆風行筆然之後咧呢個勾細細地，一個橫咧唔好咁長。咁啊，然之後寫呢個下邊
啊。好啦，再寫一個咧，就寫個蓋字啦。一個蓋字咧，嗱，我哋寫嘅時候咧，個筆順咧就大家留意啦，點兩點，橫動橫啊，呢個蓋字要咁樣寫。寫行書嘅時候咧，就呢一個咧就啟咗啲，呢一個咧就行啲。即係呢一三橫嘅時候咧係有變化嘅，長短長嚇，好似係嗰啲羽毛咁樣嘅排列咁樣嚇，係有一個順序嘅，方向係一致嘅。好啦，我哋再寫一個咧盡字啦。寫個盡字嘅時候咧嘅特點係乜嘢咧？呢幾橫咧要均勻嚇。長短長係有嗰個分別。嗱，呢一個四點咧就簡化成兩點嚇。如果我哋寫楷書嘅時候咧，嗰個盡字係要咁樣寫嘅。呢個一橫動落嚟四點，係唔該。可能唔係幾夠喎。係爭幾多份？印多兩份啦，好嘛？一樣每樣印多兩份啦。好啊好啊。因為頭先佢哋未翻上齊。有幾多位新同學啊？今日？今日好似有六七個啊。2、3、4、5，唔係啊，得我就印。唔係佢上一堂係有一個少一份嘅。得好。我印多兩份啦，唔該。嗱，呢個盡字咧，如果寫楷書咧就係咁樣噶嚇。呢一個咧係1、2、3、4橫。就唔好寫成個書字咁樣多一橫喎，多一橫係錯字噶咯喎。千祈唔好寫多一橫。咁啊呢一棟咧，嗱我哋寫行書嘅時候咧，就將呢一棟洞穿佢兩邊加兩點啊，代替咗四點噶啦。咁啊呢一個下邊一個名寫咗呢一個，我哋再寫一個咩字咧？大家諗諗。盤啊嘛，嗱盤字咧，佢係兩個盤嘅嚇。嗱一個咧就分字邊，呢一個盤啦，仲有一個盤咧，即係搬字頭，其實兩個盤都係一樣嘅啫。呢個咧係咪簡體字咧？係有兩體啦。我睇下呢個白居易嘅嗰個長恨，呢個長恨歌嗰度咧有一個盤字咧，係寫呢一個盤嘅，個地方名嚟嘅。佢又加多3點水嘅添，好似唔記得咗啦。你係讀盤？都係讀盤嚇。咁我哋而家咧就寫一個寫呢一個啦，複雜啲啦咁寫呢一個嘅時候咧，上邊呢個搬字咧，就不宜寫得太闊啦，嗱呢一個咧就唔好用辣刀啦。如果你用辣刀咧，就長嗰頭啦，就影響咗呢一橫啦，即係話呢個我哋寫字嘅時候咧係以一橫為主橫，呢一橫為主橫，呢一個上邊呢個就唔好太長，所以嘅時候咧，嗱呢一橫係主橫，所以咧。上邊嘅字咧就要讓一讓佢，其實呢一個字都長咗啲嘅，不過唔緊要啦。好啦，就寫一個咧就走字部啦。走字部咧，我哋要留意嘅係乜嘢咧？係將下邊本嚟係1、2、3、4筆嘅，用3筆寫成1、2、3。係咁樣寫成呢個走字，嗰個平俐咧就唔好太重比如講我哋寫個趙字姓趙個趙，呢個橫呢一個咧就要長啲啦。平俐一個就喜字啦。呢一個可以稍微長啲啦，呢個喜字
一個咧就月字。再寫個走珠邊嘅係咩字咧？大家講講。超都得啊！嗱，呢一個我哋寫嘅時候咧，盡量呢一平捺咧唔好寫得太粗寫幼少少。咁平捺嘅時候咧，走筆咧走均勻啲即係走得佢比較順暢一啲。好啦，我哋寫根字部啦。寫根字部嘅時候咧，我哋要留意啦，係有3個方面。左邊呢一棟稍為要伸展啲、長啲；右邊呢一個勾咧縮一啲，中間呢一棟咧就用翻垂露，唔可以圓針，即係話咧唔可以尖嘅呢一個咧根字部，你呢個可以讀撞字，可以讀咩咧？衝，可以讀同係嘛？因為呢個咧可以讀撞字嘅。我哋講話一棟房，或者呢個棟咯，係嘛？嗱，呢一個咧呢個即係帳字啦。呢一個咧就係帳幕嘅嗰個帳同埋帳篷嗰個帳。嗱，呢一個咧就喺呢個根字部就喺左邊嘅，咁有啲咧喺右邊嘅咧，比如講我哋寫個錦字呢個錦字嘅時候咧，喺左邊嘅時候咧就要用垂露，最右邊嘅時候咧就可以用圓針啦。呢個翹絲邊啦。翹絲應該讀面字老師。呢個係面字咯。我而家係講呢個部分啫嘛，個根字喺右邊下邊嘅啫嘛。咁你最唔啱咧，就寫個白字都得㗎嗱。但係呢個咧字嘅時候咧，你要留意啦。呢一棟咧要長啲嘅，呢個勾短啲嘅。呢一個咧喺中間落嚟嘅時候咧，要尖嘅呢個位就係用圓針嘅。好啦，我哋而家呢個寫呢個虎字頭嘅部啦，呢一部咧係呢個行書嘅時候咧，我哋都係寫咗變體，即係話咧呢一個係寫部首嘅時候咧係寫一個虎字部但係如果我哋寫字嘅時候咧，喺行書嘅時候咧就要同佢變體啦。變成係乜嘢咧？變成呢一個部分橫撇變成咁樣啦，所以而家咧寫個虛字嘅時候咧，就用呢種變體嘅寫法啦。嗱，呢個虛字咧，我哋可以咁樣寫，又可以咁樣寫嘅，因為呢個虛字，如果你寫楷書正寫嘅時候咧，呢一度係咁樣寫嘅，但係呢一個部分咧就可以寫成個休字，亦可以寫成乜嘢呢？一撇點3點1橫咁都得，即係話將呢一個橫咧慳咗，兩種寫法都得嘅，寫個休字先啦，呢一同呢一個有啲變化先啦，好啦，再寫一個咧就柱字啦。寫個柱字咧，大家要留意個筆順啦。我哋寫咗呢一橫先，
跟住咧就寫呢一撇，你撇又得，帶翻勾上去又得，嗱呢一個嘅時候咧就寫呢個部首，咁下底嗰個柱字咧，嗱呢度係寫一個沖字嘅留意嘅問題係乜嘢咧？喺呢一個轉呢個彎嘅時候咧，就要輕提筆，呢個位係細嘅幼嘅。嚟到下底呢個勾咧，要對住呢條中線嘅，即係呢一個勾對住呢一條中線，咁如果你呢一個咧，呢個柱字咧，你直情又可以寫成咁樣，寫個呢一個咧用翻剔上去回風，呢一個咧嚟到呢度嘅時候咧，我哋用翻反捺，就唔使用捺刀啦。呢一個寫咗捺刀，呢個係反捺，兩種寫法都得好啦，我哋再寫個咧老虎嘅虎字啦。寫個虎字嘅時候咧，呢一撇咧可以唔撇長佢都得嘅。呢一個虎字可以咁樣寫嘅，呢個唔撇長佢都得嘅，即係你撇長又得啦，長啲又得，唔撇長又得，比如講我哋寫個號字嘅時候咧，嗰個寫法又完全唔同啦，呢個號字可以咁樣寫，但係呢個號字咧，你如果好多人寫咧，將嗰個虎字咧就寫成咁樣嘅，又得啦。你如果寫個號字，可以咁樣寫嘅，即係呢個虎字咧就變化好多啦。而家咧就係我哋寫部首咧，所以寫翻呢一個部首先，好啦，呢個病學咧就呢一個我哋要留意啊！呢個病學咧係一個病字嗰個學，所以叫病學咁呢一兩點咧就唔好太低，要高翻少少，要緊湊啲咁如果我哋呢一個入邊嘅字，如果筆畫少嘅話咧，咁我哋呢一個咧撇咧就要入啲啦，即係入嚟呢度啦。比如講呢個疾字，呢個疾字咧，此字咧寫喺右邊，寫出過嚟右邊，唔好寫喺中間呢一個筆畫少嘅時候咧，呢個字咧，呢一個撇咧就從呢一度開始啦。但係如果你入邊嘅筆畫多嘅時候咧，咁你要讓位俾佢啦。呢一個點譬如講呢個辟字咁寫個辟字嘅時候咧，呢一個筆畫入邊嘅筆畫多嘅時候咧，咁你就要讓位啦。呢一個位，呢個位就唔好呢度撇出嚟啦，就呢度撇出嚟啦。呢一個辟字啦，怪辟嗰個辟啦但係如果我哋嘅入邊嘅字比如講我哋再寫個咩字咧？寫個病字嘅時候咧，你可以隨意啦。呢一個咧入啲又得，出啲又得即係話咧你能夠配合呢個入邊呢個字嘅時候咧。呢一個咧可以入啲，又可以出啲，即係話你入邊筆畫多嘅時候咧，你就出啲，再寫一個咧，比如講我哋寫一個有病係講會痛噶啦，寫個痛字啦，所以而家咧，寫呢個病學嘅時候，同埋寫呢一個虎字學嘅時候咧，我哋就留意啦。
呢一個叫做左上角封閉。凡係左上角封閉嘅字咧，入邊嘅字咧就向右移。點解咧？因為你唔向右移，你寫嚟中間嘅時候咧，變咗呢一個位就空虛咗啦，就唔係座中啦。即係左上角封閉嘅字咧，譬如講嗱，我哋寫個廠字工廠嘅廠字啊。咁啊，呢一個咧，呢一個部分你就唔好寫嚟呢一度啦，就要向右移啦，即係將呢一個部分咧向外邊向呢一個方向移出去。譬如你寫個廣字，寫個廣字入邊嗰個黃字咧，你又唔好寫嚟正中間啦，要向呢邊移出啲嚟寫啦。就係咁樣叫做左上角封閉，入邊嘅字向右移。右上角封閉嘅時候咧，嗰個字咧就向左移啦。譬如講我哋寫個司字，司機嘅司字嗱呢一個右上角封閉咗啦，入邊咧嘅字咧筆畫咧就向左移啦，就要寫出嚟啦。你唔可以寫到呢個寫到呢一個司字嘅時候咧，寫到嚟咁樣咧，咁啊唔好睇噶啦。寫得咁樣先好睇噶啦，就明白左上角封閉就係呢啲字咧就向右移，右上角封閉嘅入邊嘅字咧向左移，呢個道理大家明白，好啦，咁啊將呢一個咧掛上。